giao lên bão.個波叔可能射慣咗，唔好俾佢習慣啲曳波。咩慣唔啦？唔好俾佢習慣啲曳波。咁用我波啊！我波最曳。冇啊冇啊，波真係冇啊，嗰垃圾嚟㗎。睇用麒麟嗰個，因為冇氣啦，冇氣啊！其實你一個咪得咯，家輝。一個啦，屌，曬熱啲。係咯。仲有好多小號度嘅，係都。OK，thank you。
咪聽撚到咯，企喺度撚咗。咁波都係留下啲氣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你唔撚補唔使打啦。哇！啲人換啦，就係要射㗎啦，啱㗎啦。佢走得好，佢走，係啊。離晒譜，真係離晒譜啊！你我你撚得你食撚咗咩啊？屌！
個樣都撲出去啦！屌你偷笑嘅我，因為我太快啊嘛，哦，太快，佢咧閃咗唔快，一打定金銀咯，你而家試下啦，我都同我一隊嚟㗎，我隊啊，睇人一間啊，我呢後邊啊。
俾咗我嘅，唔聽佢。啊咁靚。啱啱你隔嗰下俾我，啱啱前喺度手。我唔知啊，屌喺度隔嗰下。係啱啱前喺度手度啊，就係。冇計咁你唔拍啊？好撚靚呢條撲街。喂，佢睇你冇辦法喺度拍㗎，冇辦法冇辦法。冇嘅嘢冇。波係冇力嘅嗰下。我力唔啱啊嘛。一定要拍佢。大飛啊！你 carry 佢啊！你一執嘅時候你就開始會其實邊個頭都係，不過大家冇游水先。不過冇計，真係拍咗幾多度。你見我哋啲起波係企後少少，仲係最尾嗰個位先會撞到，係起實去撞先會撞到。不過唔咬你啦，不過唔好嘔啊！冇曬，冇膽水喎。波曬有走位嘅，頭先嗰度。我平時就係想叫你做呢啲波，都係平時你睇下。你平時喺度揀下，佢一跑我望到我即刻俾㗎，好黃膽掉啦你。所以波叔點解你平時唔搞第一萬你冇進步咯？好似就係咁，黐撚線。佢冇肯去跑嗰啲位啊！啱啱食飽飯啊！你冇跑點跑嘅喎？千祈唔好食咗飯。係啊，食咗飯啊嘛。我都好肚餓，今日我都冇食。真係冇食。嗱，你黑傻，你見到你好多機會其實。因為我鏟佢底，佢一定得波添。你一行我即刻俾個波你。咩啦？你有副碌，唔係副碌，你入冇問題，因為你企啱位射就得㗎啦。係啊。你好過你攰，你唔知出去做乜。我睇到我都係佢個位幫你一傳嘅。哎呀！
咗呢個人。爆落去，玻璃手。你寧願攞你罰佢係三波。唔係俾我覺得自己咁樣講。即係又唔俾我哋，我哋打咗你。有啊，突破錯步。係啊，佢窒咗一下，因為佢咁窒。所以我佢答咗。
要呢啲。今日嘅精華你嘅。嚇？精華嚟啊！贏咗啦！點出你？唔係冇氣，喺喉嚨定。哇！個肚。好睇啊！波叔頭先嗰啲夠扎我中意，夠扎實，入咗8分。你咪想咁樣啫？我之前冇食飯。我冇飯啊！唉，你做咗唔食飯？空肚食咗
你太嘥氣，你有時見到我睇你又我兩個。好有情。
兩波，好撚夠實嘅，我中意。如果你喺我隔，你就放得你。你見我放你入我，我唔會揀。好危險啊！如果真係要揀。不過佢哋下次食多都係嗰盒飯啦，又嗰盒啊！肉蛋啊！哇！真係睇得餐。
我剔完，我見到我即係佢唔過嚟，我有射。佢過嚟咧，我就你一過嚟咧，我就幫你傳俾你，我就傳俾佢哋有射。但係都係輕鬆啲。咁啱你冇你齋幫我嚟，你都唔使太多陣啊。你齋剔佢啱啱。我哋咁樣啫嘛，我哋要呢啲啫嘛，平時。平時我寧願你頭係幫我哋平時咁頭舒服啲。
對自己有犯規啊！咁啊！真係唔小心，唔小心，真係打波啊！睇住，無身開過，打波真係冇㗎。真係啦，打到無身先生都係啊！好殘忍㗎呢個賽場。係撲街啦！俾翻你咯！我不嘢老二啊！你係伸腳先，你唔係個人行過去先嘛？你咁樣，快！好似係電腦，係電腦嘅。